留起佢啦。好麻煩你。等我嚟，好重係啊！嘛？你想食嘅？梗係啦。第一好啦，全個攞咗佢之後咧，咁就擎一擎，呢個水就唔要啦。咁我哋再咧就用個清雞湯咧去將佢煮嘅。好。嗱，你幫少火先。係啦，倒晒一盒落去。都要煮翻熱先落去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煮翻熱之後咧，我就慢慢加埋晒。今次要加埋薑啦、葱啦，同埋呢個黃酒添，好啊。好，我哋滾起佢先。滾起啦，將嗰啲清雞湯滾咗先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不如就可以放呢個，放啲葱啦生條啊，係啊，因為方便拎翻佢出嚟啊。咁我有薑啦，我話你驚佢淋晒好快，都差唔多啦。咁跟住咧就將呢個咧已經係出咗水嘅牛腩咧放落去。哇！實在咧，點解話我要滾起啲湯先加落去咧，都有個理由嘅。因為你點樣出個牛腩咧，喺嗰10分鐘、8分鐘咧，佢都仲未曾係熟晒嘅。係。咁如果你咧擺喺啲凍嘅湯度咧，慢慢滾咧，佢就又出咗啲血水出嚟。而家直接加落去咧，佢就即刻將佢鎖住。咁咧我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攞翻個係中慢火去燜佢㗎。咁唔好唔記得咧，我哋又擺咗個黃酒添。咁啊，俾湯羹嘅黃酒加埋佢落去。咁啊香好多㗎啦！可唔可以其實平時煲啲湯都加少少咯？啊係喎，嗰啲雞湯都可。梗係唔可以樣樣啦，係咪？你瓜湯咁得啦嘛。啲肉湯你可以㗎。咁而家我等佢滾翻起啦。咁啊記得咧就係大嚿嘅你只可以切細啲，就唔可以切到佢一粒粒。咁我哋就滾翻起，跟住我哋就冚，慢慢嚟燜佢，係咪好易咧？等好嘢食。嗱呢個滾起咗咯喎，咁滾咗之後咧，都話要成個鐘頭噶嘛，咁你就唔好由頭到尾大火啦，幫我揾個鍋蓋，係，冚住佢，扭翻慢啲個火。嗱點解個火唔好咁猛咧？咁你梗係話哇，如果啲嘢咁硬，不如我猛啲火將佢哋快啲啦咁係可以煮熟，但係熟得嚟咧啲肉咧就會係比較煮得實啊，咁你腍得嚟咧都會黐硬嘅。就唔係嗰啲我哋平時咁靚嘅燜牛腩咧，就鬆開一咬咧就已經散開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要咧個火咧就唔好咁猛，咁例如咧就俾時間。咁我多數會點咧？咁大概20分鐘度咧，我就會睇一睇佢嘅。咁啊睇下佢啲水分夠唔夠啦，夠湯冚住佢啦。咁如果真係俾上嚟嘅唔夠嘅，唯有就加多少少。即係個心機就喺呢一度啦。係啦，個心機仲喺度咧，就係滾到呢個咧個牛腩 OK 嗰陣時候咧，我就將呢個煲好咗嘅蘿蔔7-8成放埋佢啦。嗱，你睇到個分別嘅。而家你望到嗰個蘿蔔咧，已經有個透明嘅感覺。但係你見佢起角㗎嘛？但係到佢個熟啦嗰陣時候咧，我就放埋佢落去咧，一齊煮多幾分鐘就得㗎啦。但係啲水唔好放落去喎，啲水唔好放落去咧就淡㗎啦。淡一啲㗎啦。咁你食唔到個肉味啦、牛味啦、個清湯味啦，咁所有一齊嘅。咁啊，想食嘅咧，睇下咧。好啊。咁咧都要分成個零鐘頭咧，我又預備咗一個咯噃。啲心機就落晒呢一度啦。你睇下。哇！我就聞到好香嘅味道啦。實在都有嗰個嘅蘿蔔嘅香味嘅，只不過就係唔係話將啲蘿蔔水搞到啲嘢淡晒咁解啫嘛。嗱，你見到佢有條坑嘅咧，呢個有一個坑腩喺度咁樣嘅。我哋攞出嚟啲嘢就攞出嚟切下，用嗰個呢個揾我嚟夾啦，淨係呢條。哇，小心啲。係。哇，好腍噃。嗱，你攞出嚟俾我咧，我又要你幫我手咧，就將呢個碗底下排啲蘿蔔。好。嗱呢條咧就已經係燜好咗㗎啦，咁啊特登揀條靚仔嘅咧，個坑腩嚟嘅咧咁。咁你燜好咗成條之後咧，你自己攤少少咧，你就可以切大細嘅，咁啊變咗咧就唔會爛晒。擺上個台度咧又零舍靚。好，我而家喺度嚟切咗佢先。嗱，咁啊最緊要養乾乾淨淨。嗱，你睇下切落去嗰個腍度，哇，真係好腍。大概今日呢個我用咗幾多時間咧？1個鐘頭。之後就加個蘿蔔，加埋個蘿蔔咧就係10分鐘到嘅啫。咁咧仲有一個好特別咧，整親呢個牛腩嘅一個少少嘅秘訣咧，就係將佢咧焗住佢，唔好話呢頭整完嗰頭就即刻拎出嚟食。整佢咧就係收翻個火，攤佢喺度，等佢凍一凍先。咁原來佢咧會自己鬆一啲嘅添㗎。咁都係1個半鐘頭就 OK 啦。唔該晒。使唔使再加啲湯上去啊？要㗎，等我擺埋呢個東西你先加啲湯上。嗱呢個咧我就整好咗啦，咁我就將呢個咧放上去。
呢個坑腩真係好靚，嗰陣時咧仲有啲少少嘅肥嗰個感覺喺度添。你睇我幾得戚？點解？因為我知道一陣間我有份試啊嘛。好啦，嗱，問下你啦，你可唔可以俾少少湯啊？冇問題啲湯嚟啦。好，小心啲啊！得，上去啲。哇！諗幾多啊？咁多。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就啱啱好啦。咁咧就有蘿蔔啦，又有呢個嘅牛腩啦，仲裝少少嘅嘢嚟。洋葱啊！係啦，俾翻少少葱。啊，真係有喎！梗係有啦，全部預備好噶嘛，咁就成咗啦。呢個就係清湯炆牛腩，喺屋企真係做得到㗎。你俾啲心機買嚿靚牛腩，清湯咁就可以做。